道理市場食呢個游水又平又多又大隻嘅蝦。我諗佢嘅價錢大概係出邊嘅1/3度咯。所以咧，如果大家嚟泰國啊旅遊啊或者追完星咧，可以抽下時間嚟呢度食下啲平嘢。大過你塊面，你揀啲大隻啲㗎。已燒好咗啊！滿足嘅嘢，超多刀。哇！你做咩啊？你做咩啊？你做咩啊？你做咩事？睇唔到，又食到筋都爛埋。佢都係，咦？我冇撳到掣啊！哈哈，你一先，好飽喎！好飽。食完啦呢個，誒，食埋佢啊！有2粒，食咗佢先。